可能喺高速公路梗會貴啲，服務區，但係我哋可能去到呢一個市區會平啲，都唔係都貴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消費點咧咁樣，我哋因為聽中午我哋係餐自理噶嘛，咁你有陣時我哋去到啲餐廳咧，咁你其實我哋家先有玩開微信咧，其實你一拉翻落嚟都係變成咗乜嘢啊？叫美團啊嘛，包括埋你玩嗰個支付寶叫香港版嘅支付寶嘛，Alipay Hong Kong 嘛，咁跟住落翻嚟就係呢一個餓了麼。點解突然間講翻呢啲嘢咧？因為我哋會發現而家我哋消費都係停一停。睇一睇，再諗一諗，點解呢？譬如我而家先食個雲吞麵，其實一模一樣嘅價錢18蚊，但係可能我美團，我係去食嗰啲拼好飯，你唔好以為拼好飯好似唔好，其實而家係美團將呢一個咩啊？呢一個 Apps 啊，將佢拉高咗，係將佢嘅呢一個咧質量做好咗。首先嚟講，你話嗰啲係餸啫，我哋直接去食咧都有㗎，自提價仲可以平多2、3蚊嗰啲啊，將佢個份量做好，質量做好，所以變成咗而家我哋成日話都會去見到呢間鋪頭，譬如叫做乜嘢雲吞麵咁樣，阿蕉雲吞麵咁啦，咁跟住咧就去睇下先，有喎咁樣，睇下哇賣18呢度12蚊，去呢個拼好飯，跟住自提價10蚊，份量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你要知道。我都話啦，而家中國大陸其實最多嘅一個字係咩？就卷。你商家拼呢度，我商家拼嗰度，我都話啦，我成個過年基本上都今日第14日啦嚇，聽日第15日，起碼都有8日時間喺肇慶。跟住我成日聽啲商家講，我成日偷聽佢有時食呢樣嘢。今日做咗幾多錢生意，做咗幾多錢生意。其實嗰啲流動小販啊，生意今年真係好差。佢話俾我知咧，即係喺我哋今日門前啊嗰個宋城嗰度咧遺址嗰度啊，嗰啲圍牆嗰度咧，佢都話啦，第一日大概做咗400蚊做生意啊，第二日秒降100幾蚊，初6、初7好啲，出嚟玩嘅人多啦，做咗300幾蚊。其實即係講緊都係幾百蚊左右嘅生意，即係都係嗰句説話，你哋其實喺行開都係嗰句，我哋其實要消費，好似我哋阿嘟嘟姐話齋，我哋要做一個精明嘅消費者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喺每一樣消費都好，你話見到哇喺呢一個實有㗎，你喺餐廳，你喺景區，喺宋城。今日下晝或者喺你嘅酒店行出嚟，好多嗰啲阿禪咧，或者阿叔咧會叫你阿靚姐哥哥，我哋去呢度嗰啲特產嚟㗎，呢一啲藥材煲湯啊咩嗰啲五指毛肚啊、牛大力啊嗰啲，你要嘅話咧，我平啲俾你可以隔多幾間，因為沒有最平，只有更平。因為我哋今日住嘅地方市區，你會見到好多啲小販嘅，你放心，佢都唔係為咗追住你，因為你住嘅係市中心。你住嘅就係市中心，向後走就係牌坊。我哋今晚睇嗰個原本要睇，不過今日星期一到咗睇嘅。向後走就係我哋嘅牌坊廣場，即係全個7星岩，即係全個肇慶第一條嘅商業街就喺我哋嘅後邊，酒店後邊，成條街都係㗎啦。咁啊，跟住新興嘅咧，就喺我哋嘅宋城老街，即係建設3我哋嘅面前後就係最熱鬧嘅。所以我就話啦，你今晚住嘅酒店主打就2個字熱鬧跟住咧3個字多嘢買，係啦，4個字比價錢，係啦，就咁嘅意思。所以我哋成日話你而家開始慢慢行落嚟，一陣間其實都會經過翻我哋而家呢一個嘅詞語，咩詞語唔係而家呢一個嘅定位同埋呢一個行政嘅規劃，我哋合併咗就叫咩大灣區。而家我哋成日話啦，喺上2個月，而家3月份啦，係上2個月 TVB 頒咗一個